Hello， 歡迎嚟到 Toronto Swing，我係 Andrew。秋天咧就到咗啦，咁仲趁暖暖地嘅時候咧，咁我出嚟呢個 backyard 度影埋個 backyard 俾大家睇，因為我覺得呢個 backyard 幾靚啊。嗱，講翻買樓先啦嚇，買樓最驚係咩咧？就係間屋幾好嘅，但係咧就驚個屋主唔錫間屋。當佢賣樓嘅時候，可能做好多 touch up 啊，收埋好多問題嘅。我自己有個宗旨嘅就係最緊要買樓就住得安心嘅啫。咁好多少少嘅嘢咧，就睇到間屋究竟個屋主錫唔錫間屋。當你住入去嘅時候，安唔安心？嗱，今日喺介紹嘅呢間雙車房獨立屋咧，我發現到有啲嘢咧，令到我覺得呢間屋好錫間屋。買咗入嚟嘅時候咧，你自己都會安心啲。唔信，一齊睇下。今日為大家介紹嘅呢間雙車房獨立屋咧，喺 Arolla Bayfield 夾 Wellington。4個睡房，5個洗手間 ，basement 完成咗啦。2025年嘅地稅大約7598蚊，車房泊到2架車。2008年建成，lot size 大約係45尺乘105尺。根據屋主所講，呢間屋大約係3000尺。未入去睇間屋之前啦，出邊嘅花園仔已經嘥咗好多心機噶啦。呢度就內街嚟嘅，所以比較靜啲嘅，即係坐喺出邊 hea 下都 OK 嘅。地下咧都有啲設計噶。入到去主層9尺樓底，而家見到個客廳面積大約係10尺8乘17尺到啦。客廳嘅位置可以話又高又闊啊！行前少少咧就係飯廳位置，面積大約係10尺8乘14尺半咁上下。中意大宴親朋嘅朋友，真係呢度夠晒位啊！一路直行就係家庭廳同埋廚房啦。家庭廳面積大約係18尺乘15尺。呢個白色大櫃咧就係訂做櫃嚟嘅，啱 fit 晒位㗎。行埋前邊廚房位置，大約係15尺乘12尺。櫥櫃用咗包膠啦，台面就用咗 quartz 嘅。屋主將地磚亦都改咗做2尺乘2尺嘅大磚。countertop 位置就真係夠晒位擺嘢㗎啦，三邊都好多位㗎。再睇埋早餐位啦，大約係13尺乘10尺咁上下啦。好多時咧呢度淨係可以擺張台仔嘅，呢一張4人台其實坐逼啲坐6個人都絕對夠位啊！呢個 backyard 咧就向南嘅，我影嘅時間大概係朝頭早10點咁上下啦。大部分時間咧都係陰天有雲嘅，所以咧就睇得唔係好清楚係咪真係好光猛咯。但係大細咧就一定係大過一隻噶啦。大部分戶外嘅家私你都可以喺呢一度揾到。帶大家出去側邊睇一啲嘢。嗱，呢一個去水咧就係我好耐之前都講過一次噶啦，佢係可以瞓低。去到水之餘咧，又唔會阻住條路。嗱，呢一個咧，我係好少見到做得咁足。我一陣間小貼士會講一講咩嚟嘅。同大家一齊上個2樓睇一睇咯。我哋首先咧就係喺右手邊睇下個洗手間先。呢個洗手間咧就係一陣間嚟緊嗰2間房一齊 share 嘅。屋主將全屋次櫃嘅 countertop 咧都換晒做 quartz 噶啦。第二間房佢面積大概11尺半乘12尺。隔離第2間房咧面積大概10尺乘15尺。呢間房又細少少，屋主咧就用嚟做一個 office 嘅。再隔離呢一間套房就大啦，10尺8乘21尺咁滯啊！叫得套房啊，梗係有一個 walk-in closet 啦，都唔細個喎，差唔多有6尺乘7尺㗎。最後主人房啦，面積大約係25尺乘12尺咁上下，長就真係好長啦。而屋主張床嘅擺法咧就望住個窗嘅，有一段時間有好好嘅陽光，睇下冇阻隔㗎。呢一個咧就係主人房嘅洗手間啦。
至於主人房嘅 walk-in closet 咧，面積大概係10尺7乘5尺8。落去 basement 睇之前咧，就會經過洗衫房啦，同埋客廁，再隔離咧就係車房。我自己咧就非常之中意呢一個 basement 嘅，真係一個 man cave 嚟嘅，想要有嘅全部有晒。睇戲啦，你想象一下，同啲班朋友一齊喺度睇波，哇，嘈喧巴閉，真係開心。呢個 basement 嘅位置咧係非常之闊落嘅，尤其是如果你見到一啲 basement 咧擺咗張桌球台喺度嘅話咧，你就知道一定有翻咁上下大，因為佢張台已經大嘅咧，仲要加埋四邊係可以放到啲 Q 落去咧，要有好大嘅空間，佢先至可以做到呢一樣嘢咯。隔離呢一個吧仔係真係乜都齊晒嘅，雪櫃啊、水龍頭啊，全部都有。真係想象一下，一路同班朋友一路睇波，一路喺度飲嘢，真係幾咁開心呢。再行入少少咧，就有一個房喺度嘅，而家屋主用嚟做 gym 啦，你可以做 office 又得，或者用嚟做客房都冇問題嘅。會唔會諗冇晒嘢梗係闊落啦？嗱，樓梯下邊有一個超大嘅儲物空間。雖然 basement 咋，用料充足㗎。同大家睇下附近有啲咩先啊！我哋首先講咗唐人超市先啦。附近一共有3間，分別就係5至到10分鐘。其中一間咧就係大統華嚟嘅。至於西人超市咧 ，Sobeys 啊、World Canadian Superstore、Longo's、Farm Boy， 大約係4至到7分鐘啦。向翻東邊少少9分鐘就係 Walmart， 向翻北邊12分鐘就係 Costco。最近嘅火車站8分鐘，向翻東行404 8分鐘就到㗎啦。行街買嘢最近，向翻西邊4分鐘就有一個 Plaza。沿住條 Wellington 啦、Bayfield、Leslie 分別係5至6分鐘有2個大嘅 Plaza 嘅。要去 mall 嘅話，向翻北邊13分鐘就係 Upper Canada Mall。至於公園咧，附近行去5分鐘就有一個公園，隔離少少咧就有4個嘅網球場，亦都係行去5分鐘到嘅啫。想踢波嘅朋友要揸車啦，6分鐘向翻東邊啲啲。中意溜冰嘅朋友就發達啦，附近6分鐘有2個溜冰場，7分鐘就有圖書館。至於學校，小學 Hartman， 中學 Dr. Jill Williams。根據 Fraser Institute 啦，小學排名687，中學排名28。輪到價錢同地址啦，呢一間屋嘅地址喺下邊 description 可以揾得到。呢一間屋叫價就1875888，唔使搶 offer，可以隨時入嘅。根據我調查，由9月到而家有3間雙車房獨立屋喺呢一頭賣出，分別都係4房4廁，平均地稅就8029蚊，平均賣出價錢就152萬。佢哋啲屋嘅大細咧，分別就係2500尺啊、2600啊同埋3200尺，全部都冇整到 basement 嘅。如果你想要更加詳細嘅資料嘅話，可以俾你 email 我會 forward 俾你。見到呢2條管真係唔少嘢，因為我都比較少見到係做得咁足嘅。平時睇啲屋呢，我哋就會見到有一條條嘅管呢，就喺屋頂簷篷位啦，一路就引到落去地下，用嚟落雨嘅時候呢，就去咗啲雨水嘅。喺北美呢，通常你就會見到呢一類咁嘅 elbow 喺度嘅。叻少少嘅話呢，就下邊加嚿石啊，或者加啲膠去引到啲水再遠少少。再叻啲啲嘅話，就凍落去地下，就好似頭先我哋見到呢一間屋咁樣啦。但係點解我話呢一間屋咁落足本呢？好多樣嘢㗎。首先第一樣，見唔到黑色嗰個啊？佢就係一個 adapter 嚟嘅，就係一個長方形轉咗個圓形。當佢入落去條管度嘅時候呢，就 fit 位啲，唔會話有其他動物啊或者係啲污糟嘢跌咗落去。而呢一個好似 Y 型咁嘅嘢呢，其實用嚟幫佢去通渠用嘅。萬一真係塞咗嘅話呢，咁你就攝啲鏡頭落去啊，睇下發生啲咩事啊，或者係去清理啦咁樣。喺 Y 字嗰個位再加多一個格，避免啲嘢啦出入咁樣嘅。仲有成條管屋住咧，就用咗硬淨嗰隻 PVC 嚟去做，而唔係用嗰啲軟膠。因為如果軟膠嘅話咧，啲樹根咧好容易會生咗入去咧，咁就 block 住咗啲管，咁就好容易會塞噶啦。
如果你睇嗰個時候見到屋主啲少少嘢都咁有心機整嘅話，呢個屋主就真係好錫間屋噶啦。希望呢啲小貼士可以幫到大家揀一間安心嘅屋啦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我今日嘅介紹就到呢一度。中意我 channel 嘅話，可以 subscribe 我 channel， 再撳埋隔籬個鐘仔，就可以收到我最新嘅消息啦。我每個月都會轉發由多倫多地產局公布嘅 Market Watch Report， 有興趣嘅話可以俾你 email 我可以 forward 俾你。如果你而家係考慮緊買賣房屋，想搵人俾個意見，可以聯絡我，我會盡快覆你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